呢條片咧講下 but， 但是呢一個字，呢個係一個極度具破壞力嘅字嚟嘅。喺 NLP 啊，或者係心理學裏邊啦，或者我哋催眠治療裏邊都係嘅。喺營銷廣告都係嘅，或者甚至係喺人生裏邊咧，係一個極具破壞力嘅字嚟嘅。咧最好就將佢喺你嘅字典裏邊 delete 佢。或者我真係經過咁多年嘅訓練自己咧，我好少講呢個字嘅，已經唔會講 but， 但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個 but 字之前嗰句咧，就梗係一啲肯定咯，話係咁樣咁樣，我相信個世界係公平嘅，咁舉例。然後但係之後嗰句咧，就係否定前面嗰句。呢個字咧喺呢個語言系統裏邊咧，你慢慢形成一種習慣，你 just pop out 嘅。當你諗唔到嘢講嘅時候，或者你唔知點樣接續落去咧，佢根本就係佢會控制翻你組織一句子嘅。但係你要知道咧，我哋人嘅思想咧，其實係用語言嚟思考嘅。而呢啲突然間 pop 出嚟，不由自主，只係一個習慣，神經回路嘅習慣，你就 pop 個拔字出嚟咧，咁好似看落冇乜嘢啊，只係不過你講咗一啲廢話啦，話係，但係唔係 ，yes but no， 似乎係咁簡單。絕不是咁簡單。我哋人嘅成長啊、學習咧，其實係我哋一直最重要做緊嘅嘢，係形成一啲信念。信念系統對我哋成個人嘅成長，去令到我哋會有啲快速思維方法啊，或者係我哋嘅價值觀形成啊、世界觀嘅形成啊，諸如此類啦。呢啲都係信念系統嚟嘅。但係如果當一個人嘅語言系統裏邊，佢習慣性地加個拔字落去，但係其實佢係形成唔到一個信念系統嘅，即係我哋見到一啲人咧，佢哋冇乜信念嘅，即係佢哋做一啲壞嘅事，佢又唔覺得好錯，又或者佢做一啲好咗嘅事，又睇唔到自己嗰個貢獻，其實佢哋形成唔到信念系統咧，或者係一啲好思考可以好混亂，冇乜價值觀啊，或者係一啲好混亂嘅價值觀嘅人咧，其實就係因為咁樣形成嘅。佢當佢做啱一樣嘢，佢就覺得係。但係唔係，或者佢做好咗一樣嘢，佢個語言系統就會話係，但係唔係。相反地，譬如佢做錯咗一啲嘢，哎呀做錯咗喎，但係又唔係錯啊。慢慢個人咧，其實嗰個思想也好，記憶咗也好，形成咗嘅信念系統咧，都係混亂嘅。咁慢慢就唔係冇信念，而係一啲好混亂嘅信念又好，或者係一啲根本係自相矛盾又好嘅信念咯。咁呢個對個成長啊，或者智慧嘅累積咧，係好不利嘅。